是即将启动，请紧握扶手。1倍啊！唉，0.5倍，哇唔得，1倍會好啲，1倍會好少少，因為開門啊嘛。我慣咗0.5倍啊，唔知點解。咁啊，我今日又係重頭戲啊！我哋平時咧就冇。晚安，歡迎大家乘搭觀光城巴夜遊路線 HK 由中環經九龍返回香港島。旅程中你可以隨時喺任何一個景點撳鐘落車，記得下載我哋嘅應用程式，睇下景點附近有咩推介行程同埋開篷巴士嘅到站時間啦。Good evening, or as we say in Hong Kong, Manon. Welcome aboard the Hong Kong City Sightseeing Bus Network H2K, traveling from the Central District through Kowloon and back to Hong Kong Island. During your journey, feel free to ring the bell and hop off at any dedicated bus stop to explore the sights and sounds of our city. Of course, don't forget to download our app and check out recommended attractions nearby and the bus routing and schedules. 晚上好啊，大家晚上好，欢迎大家乘坐观光城巴夜游路线 H2K， 从中环途经九龙返回香港岛。正。我哋即將抵達灣仔碼你喝了的，你喝了。這好嘛？灣仔碼第3個站，咁第2個站係咩啊？龍和道飛咗啦，啱啱未落隧道之前已經係劈龍和道咩咧？劈嘅喎，個卡路劈嘅喎。我相信喎，梗係劈㗎啦。我哋翻去天馬，我哋翻去再跟，我可能跟0入翻去。我搭過對面海啦，再翻去嗰個碼頭。再09唔得，咁樣先好，咁樣先好玩啊！咁我就你佐敦道咯，劈多嚟咩啊？我跟多住啦。咩鐵啊？你劈啊！佐敦道喎，劈2分鐘劈到嚟呢度，的士都做唔到，放出。會點解 C 位停喺度嘅？啲中英好似啊，做905，不過唔夠位。往返西九文化區循環線。你先讀咩資料？夜上香港。嚟到今晚嘅重頭戲，意味住開出時間，意味住呢3日嘅行程延誤結束，未結束，因為我哋仲有幾個鐘，而家仲有幾個鐘？什麼幾個鐘？幾個鐘我都唔會看過，因為咧你知㗎啦，唔可以蝕俾佢1分1毫止水。我會遊多幾轉嚟。你黐線？09唔係我搭咩啦？780啊，林士街，跟住轉788，行後少少788落翻去09，係啊。會唔會冧機啊？未必啦。先冧師兄，咁勇敢喎！咩？我嚟過海啦。頭先嗰班人啊，喺個龍和道隧道嗰度周街起上車，切食，全民周街起上車。我哋應該係軍曹上身啦。你幾點班次啊？21幾點班次？10分鐘吧。搭幾點班次？我哋即將抵達灣仔海濱場。We will be approaching Wan Chai Promenade. 我們即將抵達灣仔海濱長廊。捉乜嘢啊？而家？冇波啊！咩？冇波。咩冇波？冇波啊！落波啊！
咩意思啊？食咗啦，做咗啦。咩啊？食咗啦，六人點嘅啫？食咗飯啦，得啦。我哋即將抵達海底隧道巴士轉乘站九龍半島，景點包括香港體育館。We will be approaching Cross Harbor Tunnel bus to bus interchange, Kowloon Peninsula, which includes the attraction Hong Kong Coliseum. 我們即將抵達海底隧道巴士轉乘站九龍半島，景點包括香港體育館。104啱啊！04你有冇去啊嗰晚？冇。我有。你搭咗幾耐啊？過到嚟得唔得？知邊個打俾我？我咪。如果啊，邊諗過啊？我屋企人打俾我。喂？咩啊？我唔知喎。食咗。咩啊？唔知啊。好，拜拜。你又坐觀光啊？要影得到你咯？傻啊！喂，傻啊！嗱，如我所佢幾快9分鐘過到洪水，哇！well done！我可以我做好快，唔係一程因為升級加碼。你讓俾佢。孔哥，你係邊個嚟㗎？唔係恐怖，邊個啊？唔識嘅。我哋即將抵達廟街，景點包括廟街夜市。We will be approaching Temple Street, which includes the attraction Temple Street Night Market. 我們即將抵達天后街，景點包括天后街夜市。你覺得我哋10點落前10點8前翻到過去嗰個碼頭？黐線，呢個老飛㗎喎，點樣做唔到啊？9點半都得啦。9點半？9點半我對唔到添嘛。我哋轉頭就我哋落去先啦。落車未啊？不用 HUK 回程。
果有嘅話有跟咯，放即係我哋都唔使排隊。要排啊！遊覽九龍尖沙咀後，港島中環落車。你有冇諗過個問題就係象徵式牌咋？我哋要俾錢嘅。正式飛車。你食嘢嘛？鋼級。係啊。點樣俾啊？本路線咁我都俾咗喎。都要俾。數一數係啊。班車經過尖沙咀後，真係唔計啊！唔計埋咯。計。俾市民繼續交落去。後，返回港島中環下車，需要繳付回程車資。係得啊，得。有人快線。都預咗冇人落㗎啦。係啊。完啦，都是通過吧？有人撳鐘咪即刻急剎咯，同埋下個站過埋佐敦道先，唔係過埋彌敦道先，差唔多啫。大把時間夠時間慳錢啦。我哋而家下個站邊啊？廟街啊 Yes。高架，好，收創作必定啊！我哋幾時識佢嘅咧？咁早就係嗰班車咯。呢架唔係呢架喎，呢架嚟喎好似。其實真係冇人啦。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車廂站立及行走時，請緊握扶手，確保安全。算啦，因為我個 pad 會自動啊。唔係都冇扶手。乘客車廂就落行有時請緊握扶手確保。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for the bus train. 你嗰紅隧有冇啲咩私英會上車？有㗎，我平時都見到㗎。上呢架車？我上朝試。N17啊！上次嘅 N17有得揀㗎啦，有師兄我預料之外㗎啦。你有咩可能冇先啫？蟹廠喎，黃廠、海廠、倫敦廠喎，經邊度落啊？醫院冇邊咩邊之後我點知佢哋喺邊度落啫？應該就我喺港轉就落咗咯。港轉，佢哋應該喺運動場落嘅應該。黃莊。我哋即將抵達環球貿易廣場。We will be approaching the International Commerce Center (ICC). 我們即將抵達環球貿易廣場。朝頭早根本唔使人嘅，即係就算最早翻工都係4點9翻工，係咪先？晏晝最好就話係啊，晏晝係啊，要周街要你衝啦。車主啊，係咯。飛嘅，good 嘅，唔錯。阿周街表示好多謝晒，多謝晒。非常唔錯嘅選擇。我哋下次有機會啦嚇。再繼續玩。有冇機會啊？齋玩住3住4。狂坐添，我哋要住1住4喎，一轉咯。狂啊！瘋狂啊！我哋。要回本啊！住3住都係咁樣咯，放多身咯。我諗住停下個陣咯。咩？我諗住停個陣。停咩？估唔到佢照緊衝啊！本路線 H2K 以循環線形式運作，本班車經過尖沙咀後啟程返回中環。於港島中環灣仔上車嘅單程乘客，遊覽九龍尖沙咀後返回港島中環落車，需要繳付回程車資。This route H2K is operated on a circular basis. This platform is configured for after control. 哇！得唔得？我哋應該係，我應該就應該係過咗你要影佢咩？即係拍第2轉嘅好似夜晚先有風㗎嘛，日頭屎辣辣。15分鐘啊，要嚟到西九啦。4
達西九文化區，景點包括 M+、香港故宮文化博物館。We will be approaching the West Kowloon Cultural District, 其 which 實 includes the 你attractions 0.5咧 and 夜 clubs 晚就好 and Hong 好 Kong 難 Palace 影嘅 Museum。我們即將抵達西九文化區，香㗎。景點包括 M+、香港故宮文化博物館。所以夜晚係影1倍好啲咯，日咯。影唔慣，其實1倍日頭咧1倍會乾咯，會曬啊嘛。0.5好啲嘅日頭就，你覺得咧？差唔多，都唔關我事我哋。知唔知我而家嗰個咩三代節目都唔好睇，我睇咗第1集咋。啲人回響都話要落唔好睇。車，請係到站前回提早翻啲撳俾我鐘。啦，落車時，請緊記攜帶你嘅隨身物品，多謝合作。啲人啲 If 回 you 響話 wish 唔 to 好 arrive, 睇，正常。 please ring the bell 我覺得 before arriving the 好 stop. 睇。 Please make sure 捱唔 all 到 your 耐。 personal belongings are with you when you 我 arrive. 睇我去，再次，我想開心速遞翻嚟就第2輯嚟。依法按鈴。下車時，你覺得冇可能？請仔細攜帶你的隨身即係嗰度我物品。真係睇得明謝謝合作。邊個打邊個我睇得明啊！哇！依度都唔知得個 Terry 喺度，得個龍力華，佢都係扮蠢扮傻啫嘛佢。佢用㗎啦，呢個扮蠢嘅角色用咗搏傻嘅呢個都。哇正 nice。佢下個站去經天山咀咩？呢架車？勁，我嚟呢度咯。我哋即將抵達金馬倫道尖沙咀跟住站，佢行邊度啊？景點包括諾士佛台酒吧區。翻落去啊！ We will be approaching Cameron 彌 Road, 敦道去到邊個 Tsim 位 Sha 置 Tsui 啊？ Station, which includes the attraction Come on, Oxford Mike. Terrace Bar area. 唔係我們即將抵達金馬倫道尖沙咀站，景點包括諾士佛台酒吧區。即係點啊？ 273咁樣行咯唔。熟。前面行到最尾迴旋處，落隧道，直行落隧道 H2K 咁樣行啊，之後唔轉右，直行，經尖沙咀。直行落去到女童軍嘅女童軍直係直行，轉右，行翻彌敦道啊，彌敦道之後咧行到半島酒店，即係廚請人座嗰個位有需叫咩咧？要嘅乘客，多謝合作。去咩咧？中國必有60個發生者經歷。香格里拉。香格里拉嗰個請上座給有需要的乘客，謝謝合作。轉右，之後就兜一兜去大富豪度，大富豪又出翻嚟，之後就過對面海啦。明點兜啦？少少。啱啱嗰程我就唔多講㗎啦，因為已經兜完啦嘛，你冇理由唔記得㗎。屌，點有死烏蠅㗎？呢個好事啊！走街起啦你！仲有阿龔志成啊，有關公子成係限量2蚊。正㗎。啊，正價？睇佢樣滿載糖分咗。係啊。喂，呢個咯，佢做呢個有名車樣，跟住咧阿 Ben 就話：你冇得做啦，做咗咁樣。喂，啲人咧係我唔記得同你講就係咧，講咩就死喎！喺邊啊？邊度？喺邊啊？死烏蠅咩啊？邊度啊？係之後我想計，啲人鬧佢。係啊，我想講咩咧？係咯，仲有啲咩咧？你都幫我哋嘅私人財物。啲人話咧，點解？啲人話諷刺佢嘛，愛護家之開，深度投降。唔係啊，個名愛護家之開，自己3代同堂，佢個名根本就本路線 H2K 以循環線形式運作，有得笑。本班車經過尖沙咀後啟程返回中環。於港島中環灣仔上車嘅單程乘客，遊覽九龍尖沙咀後，返回港島中環落車，需要繳付回程車資。This route H2K is operated on a circular basis. This bus will return to Central after Tsim Sha Tsui. 我哋應該係過咗長環 Passengers 點 who 㗎啦。 travel from Hong Kong Island to Tsim Sha Tsui and return to Hong Kong 過 Island 咗啦。 have to pay for the return 長環 trip 點咪 fare. 過咗啦本。路線 H2K 以循環線西九啊，往西九咪去啊。經過尖沙咀後，我寫啦，佢
中華碼頭、天星碼頭。死翻返去啦！我傳埋點之後就死翻返去。你咁無聊嘅？反正都係俾多錢㗎啦，咁我唔通你以前唔寫喎，搞循環嚟㗎嘛？咁真長環係咁又點先？寫例如11號嗰啲，例如11、未必到。 18咧，睇我邊個站上車，我咪寫咯。你屋企樓下幾個站都有，我頭山海立村咯。何文田上車一律寫但係佢山海立村。但係佢嗰個位已經係當分段㗎咯，因為你一過咗佢正之後就正就清條門。請調校八達通收費，下一站係何文田巴士總站。嗱咪就係兜依面咯，啱啦 Next door is 兜依面啊！我哋廚二唔係咁兜㗎。住而家唔係咁多啦。我哋呢個係轉窗翻去彌敦道，咩啊？係咪呢個係轉窗嘅？咪係咯，280叉咁就兜嘛。 270叉。 280叉啊280叉同280 R 都好似有啲揮喎。 ！280啱你做㗎，得你震。 David Dish，我建議開埋。得係咪講得你震嗰條280叉啊？唔係280 R。咩事啊？冇咩廣播啊？先，我聽師兄講嘢。喂，點解佢唔開咧？開咪廣播咧？開咗㗎啦。開咪咁樣，淨係樓下聽到啊？係啊。咁真係無謂啦。我想講乜先錯？喂，如果你同我哋班客好，係我同我。幾多錢紙喎？有得，唔係有得。呢個47個9啊。 47個6 49個7咧就係處3處4，同埋 A 數。玩唔到啦，我哋又放棄咗。不如我哋趁機 top GDC 喎。而家係啊。嚟真？唔去，你唔 top 我 top。你入去啊！吉車 NA 21 NA 10。你今日玩 NA？你確定？不可以嘛？你肯定？我應該係搭A22車翻去㗎。前往尖沙咀嘅乘客，請喺呢個站落車。Passengers to Century, please alight at this stop. 前往尖沙咀的乘客，請在这个站下车。记得吗？这个地方有旗。有冇坐好啊？擺條新馬上車啊！呢個馬上車啊？會啱個女人咯，裝埋一個。邊個？點埋我哋喎？佢哋有 fans 咩？翻咗場嘅咩？佢哋翻咗場好有人落啊！有人落啊！有人落係咪咁多鐘先？我咁鐘唔停車㗎又。係會。好咁鐘唔停車喎。停啊！回来该找买吃的了吧？我哋落晒咯。
得我哋回頭翻去，似係啦。仲有其他旅客嘅，我哋都食飯最好攞晒嚟啦。我哋慢慢跟先，個卡6字頭。佢原來去住咁咪點咧？去住邊啊？住屯門嘅應該。92嗰個二抄呢個。咁啊係喎，我哋仲好容易追啊！又平啊！嗰啲錢。我哋就好咯，幾好賺啊！除 2K 條線真係。哇！落咗幾多個？唔知點樣搭咯。喂，新裝喎！會點止啊？唐詩啊？唔知後面邊度有人啊？頭先人上咗嚟啊！唔知咩啊？大陸人就有邊度有邊度人啊？因為人上咗嚟真係，頭先成一個時間。佢哋只需要俾40程。上咗咪上咗咯，又關我事。你唔俾人上先啊？出嚟鬧交，識嘅咩啊？識嘅，咪就係你鬧咗間戲咁樣咯。我哋即將抵達尖沙咀天星碼頭，景點包括尖沙咀鐘樓。你可以喺度乘搭天星小輪。佢會點樣答 We will be approaching Chimchachori Star Ferry, which includes the attraction Chimchachori Clock Tower. You may take the Star Ferry at this stop. 我們即將抵達尖沙咀天星碼頭，之後佢就會咁樣㗎啦。景點包括尖沙咀鐘樓。喂，你可以在這裡乘坐天星小輪。喂，係九廠強行落咗直播號個廣告定係點啊？肯定係9廠㗎啦，唉！臭的士，呢盞燈就陰濕㗎啦，臭的士呢個詞，次次報都報唔到嘅，冇得報。做咩？做咩啊？唔知喎，冇錯，佢阿媽啊？係啊，冇錯。似係花膠。本路線 H2K 以循環線形式運作，本班車經過尖沙咀後啟程返回中環。於港島中環灣仔上車嘅單程乘客，遊覽九龍尖沙咀後返回港島中環落車，需要繳付回程車資。This route H2K is operated on a circular basis. This bus will return to Central after Tsimsha-tsu. Passengers who travel from Hong Kong Island to Tsimsha-tsu and return to Hong Kong Island have to pay for the return trip fare. 本路線 H2K 以循環線形式運作。本班車經過尖沙咀後啟程返回中環。於港島中環灣仔上車的單程乘客，遊覽九龍尖沙咀後返回港島中環下車，需要繳付回程車資。如果啲人聽到呢個廣播，梗係落車啦。啲人簽啊！啲人即係過隔離啦。點解唔係天星碼頭落咧？20幾分鐘就可以嚟到呢度喎，幾快啊！半個鐘咪20幾分鐘，半個鐘就可以嚟到呢度，幾快啊！快唔快啊？飛㗎，差唔多啦。必須收先食，呢個必須收。誒，加埋尖馬嘅，我都唔知嘅。哦，尖馬係另一個客艙啊！上車，即係我錯晒啦。打倉。因為嗰度有維記樓下。啲人坐完911就過嚟呢邊。係啊，我哋轉接啊。不過其實佢哋知唔知有個船？唔識㗎嘛。
佢仲會大搖大擺掛，佢動咗個站喺 HK 一度啊！都係有人㗎啦，3個維記喺度，維記有奶，識唔識啊？識唔識啊？都話維記冇相熟你啊！我應該會做維記。做咩唔冇得窗門？我唔知啊，唔乜啫。做咩啊？我都聽唔到。佢睇下咩事啫嘛，我試過。即係點啊？都話先坐低咩咯？都話單程咯。佢咩碼？姥姥，佢係兜翻去碼頭先至收錢啊嘛。姥姥，你坐那邊。這個還可以嗎？深度。对，这你还玩手机？充会儿电。有電嗎？有的兄弟。喂，今日真係嚟到今晚嘅重頭戲啊！真係啊！呢個唔係重頭戲咩？100幾蚊喎！對，我們坐後頭一點吧。不要。網上說坐後頭。喂，佢下，哇！佢話下次再有啲差唔多嘅嘢邊個？個維基講啊，咩時間啊？啱報警啱㗎啦。我哋即將抵達尖東站，景點包括星光大道。We will be approaching East Chimchachoy Station, which includes the attraction Avenue of Stars. 我们即将抵達尖東站，景點包括星光大道。邊架車啊？我哋依架車都套咗鹿仔喎。咩鹿仔啊？我哋鹿仔嗰條坑度出嚟㗎嘛。係咯。哇！恆記巴膠好威喎。咩事啊？而家？你講咩啊？我話嗰個咯，相機巴膠好威喎。邊個相機啊？啱啱嗰個喺度影相嗰隻恆記巴膠咧，戇鳩鳩咁樣，死喎！嗰個咧咩線啊？咩尖女上嚟嗰個？係啊，佢上嚟做咩？係啊，影相啊，影呢度。又話先我應該唔使錢㗎啦，本卡啊，你睇我。係家屬證啊！本卡唔得。咩？用本卡唔得。我係家屬證。我可能應該做維基。我唔係啊。兩邊都做。觀辰嘅 KDSV。我都係。我同其他師兄夾定唔俾你上車。冇啊。你如果做嘅話，我俾纜車你做。你係咪做緊 KDSV？我哋即將抵達尖沙咀。咁我特登企你喺你架車度搞事先。哇！唔俾上車住，遲咗5分鐘開，之後我等5分鐘之後入過嚟，10分鐘開咁樣。唔得，搞到你架車開唔到。你違紀㗎嘛？係啊，違紀唔係咁啫喎，應該篤。之後玻璃心啊！你會唔會有玻璃心？唔會。你係違紀啦喎，上面決定㗎喎。哦，好威啊，好威啊！你係咪督察？係啊係啊。本路線 H2K 以循環線形式運作。喂，本班車經過尖沙咀後啟程返回中環。於港島中環灣仔上車嘅單程乘客，遊覽九龍尖沙咀後，返回港島中環落車，需要繳付回程車資。This route H2K is operated on a circular basis. This bus will return to Central after Tsim Sha Tsui. Passengers who travel from Hong Kong Island to Tsim Sha Tsui and return to Hong Kong Island have to pay for the return trip fare. 本路線 H2K 以循環線形式運作。本班車經過尖沙咀後啟程返回中環。於港島中環灣仔上車的單程乘客，遊覽九龍尖沙咀後，返回港島中環下車，需要繳付回程車資。因為呢度點樣紅啊？有兩線㗎嘛。
價錢我真係呢度入面。10點去到啦應該。之後睇個做唔做先，我總之我過翻對面海㗎啦。如果佢冇下單係咩啊？冇先算啦。我貓，你冇話俾啲貴嘅我翻去啊？呢個咪最貴咯。我想翻屋企嘅，唔係我想去翻港碼頭啫。搭到紅水咗209。我要248咁，248我開個班啦。入都唔入嘅。乘客喺車廂站立以及行走嘅時候，請緊握扶手，確保屋。呢個再轉零金麥嗰個最係最。我哋即將抵達海底隧道巴士轉乘站，咪先？景點包括香港體育館。開幾點先？ We will be approaching Cross Harbor Tunnel bus to bus interchange, which includes the attraction Hong Kong Coliseum. 我們即將抵達海底隧道巴士轉乘站，景點包括香港體育館。我驚你唔識車，搭車先得嚟。呢個站冇乜車喎。好衰。咁衰嗰隻鬼識轉車咩？佢哋唔落車，唔係落車。佢哋點會識轉車咧？係咯，咁真係我老啦，可能下層坐啦啲人。唔係笑佢啊真係。本路線 H2K 以循環線形式運作，盤班車經過尖沙咀後啟程返回中環。於港島中環灣仔上車嘅單程乘客，遊覽九龍尖沙咀後，返回港島中環落車，需要繳付回程車資。This route H2K is operated on a circular basis. This bus will return to Central after Tsim Sha Tsui. Passengers who travel from Hong Kong Island to Tsim Sha Tsui and return to Hong Kong Island have to pay for the return trip fare. 本路線 H2K 以循環線形式運作，本班車經過尖沙咀後啟程返回中環。於港島中環灣仔上車的單程乘客遊覽九龍尖沙咀後，返回港島中環下車，需要繳付回程車資。加埋係仲貴過呢條線啊！而家加廚餘呢樣價錢，套咗09，唔係新宿啊？係華哥，城巴華哥，華仔啊！你叫佢咩啊？華哥，佢有冇坐你㗎？有35877三字頭嘅。佢有冇同我吹水㗎？啊，同你吹水？有。佢俾拍下神㗎？應該得嘅。09喎，而家幾點啊？佢應該係前車嚟㗎，唔係喎，222，佢3條2號文連開喎，哦後車啊，呢個後車，翻到去收啊，華哥住呢個華哥嚟，似啊。你記唔記得一開始係咩啊？佢好尖㗎嘛？咁㗎嘛？真嘅。玩嘢。真嘅係。萬歲！你哋做得好啊！多謝你哋。唔好咁樣啦。佢講你哋唔好咁樣，跟住講咩啊？幫我香料啊！多謝晒你哋。你哋做得好啊！你哋做得好啊！多謝你哋。係咪好似全龍城咁講啊？多謝晒你哋。我哋有今晚嘅重頭戲啊！好。完啦，準備兜到呢度喎。我哋落去旅線先，你係點啊？係啦，你慢慢嚟啊！你知我哋唔可以唔聽節目㗎嘛？你都知啊。你問定個聲先。佢一問啦。咁佢冇就唔知就知。佢都冇下單，冇下單啊？應該冇啦。拉跟其他先，我對面海啊。你都一齊啦。我講咁次啦。講唔似咩啊？你而家幾點啊？俾你睇下，而家幾點？你要接邊班？呢班10點啊？佢開咗啦，有3分鐘後咪連開。
呢度夠時間啦。睇下係咪嚟攞？係啊，冇人咯。聽有聽。呢部城巴。係啊，呢班咯。你睇呢部，哇！平時半個鐘班。係呢個稅物，中間呢個稅物期全部3成。唔可以。唔可以咩啊？我哋即將抵達香港島伊利沙伯大廈，景點包括銅鑼灣購物區。We will be approaching Elizabeth House, Hong Kong Island, which includes the attraction Causeway Bay Shopping Area. 我们即将抵达香港岛伊利沙伯大厦，节点包括。我哋轉頭落咗你先落，俾錢。啊，佢哋慢慢啦。其實喺度真係飛車，呢邊有飛人㗎啦。前高速公路喎 highway 嚟㗎。算係 highway 咯，以前叫 highway。我哋即將抵達聖約翰座堂，乘客可以喺度轉乘纜車前往山頂。We will be approaching St. John's Cathedral. Passengers can transfer to the tram here to go to the peak. 我们即将抵达圣约翰座堂，乘客可以在此转乘缆車前往山頂。歷時最快嘅 H2K，H24 要3個鐘先可以過，小心啲啦。H24係啊， 3個鐘啊，計埋倒數。有冇睇過以前啲片啊？我出咗係啊，有冇睇啊？之後佢話有部電風車嘛 H24，之後隔離嗰部車成班人仲係蝦玻璃咯，放心啦。我哋嗰班啦。本路線 H2K 以循環線形式運作，本班車經過尖沙咀後啟程返回中環。於港島中環灣仔上車嘅單程乘客，遊覽九龍尖沙咀後返回港島中環落車，需要繳付回程車資。This train H2K is operated on a circular basis. 算啦，我哋如果到數都係 TSP 㗎啦，應該好難再搞 Passengers who 啦。 travel from Hong Kong Island to 尖沙咀 and return to Hong Kong Island have to pay for the return trip fare. 本路線 H2K 循環線行駛運作。本班車經過尖沙咀後啟程返回中環，於港島中環灣仔上車的單程乘客，遊覽九龍尖沙咀後返回港島中環下車，需要繳付我回程車資。去到，唔係2248前要去到，即係240，你當240，我點去啊？我睇。
如果你話廚一嘅話，又可以入廚一，不過架汽車嚟嘅。咩啊？你喺紅隧上咪得咯？上唔切啊！咩啊？去156何文田開啊！上咩車啊？ 09啊！我知你09啊！你反方向上咪得咯？唔得啊！要影人嘅啊！我要。你跟阿華哥車啊？華哥唔跟華哥啊！華哥講唔切啊！你喺紅隧往廣東方向上咪得咯？講唔切啊！點解講唔切啊？我要追波浪啊！你喺我要影人嘅啊！你喺西邊，你往九龍方向上咪得咯？我要影人嘅翻去啊！即係講碼頭。你行天橋過對面咪得咯？唔使啦，我應該揾部車出中環，再轉09影下層翻去。應該係攞鼻咩？明哥冇啊，唔理。明哥係你相信？係啊，老人家。你問過明哥？明哥話上下層冇所謂。佢點樣答你啊？你問佢話好啊。你點樣叫佢明哥？係啊，之前叫師兄嘅，知道佢叫阿明啊嘛，咪叫明哥。啲人都係叫，啲師兄都叫明哥㗎。長哥都係啲師兄叫㗎。我問冇㗎，你問咁鐘就唔會出到咗。哦，是這裡厲害，也就不落波了。是這裡厲害，是因為順成係先集合有時情人勒扶手頭安全。冇㗎啦，東哥。下一站是我們的總站啦，係咪？久等。左一個站。哦，左個站。係喎。我哋即將抵達皇后像廣場，我哋已經進入中環核心區域。We will be approaching Statue Square. We've entered the core area of the Central District. 如果呢個站嘅車都要俾百幾蚊我們已經進入中環的核心區域。如果係前一個站落咧，238咧，總之就過呢個對面海鮮咯。喂，238落車，都會俾㗎啦。雙倍喎。咁你而家架車度咪係啊？下一站下車是咩？你喺九龍咪調翻轉咯，你坐低先咯，你落車先俾。例如我喺紅隧九龍方向上車啊，喺對面我咁點啊？van 仔都係咁嘅，有啲 van 仔。咩事啊？你講啦。即係佢有啲分段嘅，咁佢話會落車先拍咯。白仔咧？咩啊？一早教咗啦，白仔司機教嘅白仔嗰啲啊。錄 van 就冇乜㗎，黐線1個鐘唔使。其他個半㗎。碌車㗎。本路線 H2K 以循環線形式運作。點會咁鬼死中意追新式嘅？本路線 H2K 以循環線形式運作，本班車經過尖沙咀後啟程返回中環。於港島中環灣仔上車嘅單程乘客，遊覽九龍尖沙咀後返回港島中環落車，需要繳付回程車資。This route H2K is operated on a circular basis. This bus will return to Central after 尖沙咀。Passengers who travel from Hong Kong Island to 尖沙咀 and return to Hong Kong Island have to pay for the return trip fare. 本路線 H2K 以循環線形式運作。本班車經過尖沙咀後啟程返回中環，於港島中環灣仔上車的單程乘客，遊覽九龍尖沙咀後返回港島中環下車，需要繳付回程車資。搶佢啲雪糕掉啊！佢講咯，真係㗎？又話俾阿 Ben 聽咯，真係㗎？幫忙咯，真係㗎？出名㗎啦，周街喎，姓周街喎，仲要係。過咗㗎咯，應該我哋而家過咗個站㗎喎，我哋過站啦。未你說哇！有嘅有牙人中意喎。呢個路線係體驗到飛車，轉頭我搭咩好咧？唔知啊，我翻你都教我啦。咩啊？搭埋今晚啦，我啦，我搭埋今晚啦，係咪？我哋即將抵達中環天星碼頭總站，景點包括香港摩天輪，你可以喺度乘搭天星小輪。
we will be approaching Central Star Ferry Terminus, which includes the attraction, the Hong Kong Observation Wheel. You may take the Star Ferry at this stop. 我們即將抵達中環天星碼頭總站，景點包括香港摩天輪， 50分你可以在這鐘翻到嚟，裡乘坐天星小輪。 50分鐘翻到嚟係咩階級啊？我哋係咩嚟㗎？50分鐘啊！喂，一雲，就一個鐘就翻嚟。正常嚟講咧，咩啊？因為今日起身太早，因為今日學埋行記，唔知為咩事。佢哋233嘅，爸爸上面啊，梗係上查啊！究竟呢個借短喎。正常啊，個10 B 嘅。咩領袋啊？我哋準備落車啦。本路線 H2K 以循環線形式運作，本班車經過尖沙咀後啟程返回中環。於港島中環灣仔上車嘅單程乘客，遊覽九龍尖沙咀後返回港島中環落車，需要繳付回程車資。This route H2K is operated on a circular basis. This bus will return to Central after Tsim Sha Tsui. Passengers who travel from Hong Kong Island to Tsim Sha Tsui and return to Hong Kong Island have to pay for the return trip 我 fare. 收工啊！本路線 H2K 以循環線形式運作。本班車經過尖沙咀後啟程返回中環，於港島中環灣仔上車的單程乘客，遊覽九龍尖沙咀後返回港島。我哋已經到達中，我哋我哋已經到咗中環天星碼頭總站，巴士停定之後，請記得拎行李嘅隨身物品離開車廂。如果今晚嘅旅程滿足唔到你嘅話，歡迎你聽日再嚟體驗日間嘅 H1 同 H2 路線，一齊深入感受香港。拜拜。这是终點站了嗎？ We've arrived at the Central Star Ferry Terminus. 對啊， Once the bus comes to a complete stop, please make sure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are with you when arriving. If tonight's tour hasn't fully